跟住山梁右邊飛翻過嚟啊，聰明。嚟，push，對。聰明，你嗰邊都有少少加速㗎，向住右山向翻起飛場呢邊飛翻過嚟，就會慢慢加速㗎啦，向翻右前速㗎啦。跟住我有，你一睇過後啊，我喺度走，向前走啊，係啊！多謝，唔好飛過降落場，唔好飛過起飛場啊嘛，飛翻出少少啊，快啲加速。做埋第二朵，飛翻出少少啦，向降落場，快啲加速。出少少啦。呢個係啦，飛翻出少少啦。試下分類，試下加速器同埋第二朵喎。收到。個場係啊，向住呢個位。點去第二朵一條路，嗰條線喺邊？穩定嘅情況下可以試下做啦。拉咗一邊到另外一邊啊，穩定嗰條線先，好穩定嘅。拉完左邊再拉右邊，攞定喺手嗰度。留意下其他人啊。拉翻向右先，好，停下呢個方向去啊！你見到好慢就啱嘅啦，個速度，咁你就頂住風嘅啦。一試下第二朵啦，可以。好 ，Michael，收唔收到？可以穩定嘅情況下，可以試下第二朵啦。一邊慢慢拉嚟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慢慢放風翻。好，拉深少少嘅，可以試多次。完左邊再拉右邊。做嗰陣時唔好轉嚟轉去，你穩定先至做。放下可以試下做啊 ，Michael， 係啦，跟住好少少啦，跟住試埋一齊加速嘅可以試埋，一齊做嘅，係啦，你睇下試唔試到，試唔到就唔使夾硬嚟嘅，個第二朵就正確噶啦，係啦，再 hold 多一陣，跟住試下用重心轉移轉向左邊，你 feel 到係慢慢轉翻就啱噶啦。啱啦，做到啦。跟住試下重心轉移轉向右邊。冇錯。如果
強勁嘅風咧，就要做呢兩個動作咧，燒低高度嘅。好，咁回復翻嘅話就慢慢鬆翻隻腳，跟住大耳朵鬆翻兩邊。OK。可以穩定嘅話，自己可以飛下啦。保持喺呢個位置上咁上下啦，向左轉向右轉啦，唔可以太過後邊啊。我頂唔順咧，自己去降個層落嚇，唔好凍病咗。飛翻出少少啊！飛翻出少少，直指降落場出少少先，太後啊！斌啊，可以試下做個俯仰嘅練習。